大家好，我係 RC 仔啊！我啱呢就講嗰個嘢，發現我自己原來唔記得咗拍片。好啦，咁今集話咩？今集話生存。佢呢嚟到呢就做咗隻鬼小隻狗，煮隻斧頭，煮隻鏟啦，有工啦，仲有呢個嘅鋤頭啦，即係耕田嗰啲嘢啦。呢個呢就係用嚟釣魚，呢個打火石啦，呢個地圖啦，之呢就更多些嘅。咁廢話少講，立即開始。釣魚聲嚟㗎，係釣魚聲嚟㗎，好驚喎！釣下魚先啦，攞下嘢食先。好似搞得太大聲，所以等我啊。好啦，返嚟啦。我哋而家要嘅係掘木先咯。斧頭係咁樣用到，而家先知道。因為呢個係電鋸嚟嘅，電鋸揈下搞啲樹。呢邊又係咩啊？睇下先啊！哎呀，差啲跌親。嚇！得啦喎！我哋應該喺呢個位置。我等我，呢個場都冇乜嘢玩嘅嚟，佢俾住石你，跟住呢就乜，因為要點過去㗎，大佬。下期，喂，收下我喂，快啲返嚟啊喂！
由於冇個出口嘅關係，所以我掘開佢啦。哎呀，哎呀，呢個，哎呀！咁快嚟到啊！喂，你睇完未啊？睇完攞咗藥未啊？攞晒啊！你點啊？你翻屋企啊？你想飲茶？你想去飲茶？去邊度飲啊？呢度呢，就應該係搞掂㗎啦。因為啱太亂啦，分清楚，所以我呢就攞個過晒去啦。唔使理佢喎，係啊，佢食早餐。哎呀！嘿，呢度仲有粒，呢個係咩種子嚟嘅？佢塞幾嚿蘿蔔落去，都會食嘢㗎咪先。只虧11嚿啫喎，你話食到？誒，踩下咗。又喺農場入邊唔可以亂跳嘅。應該我要去耕田呢，我想知道佢幾時係。我應該唔使去耕田㗎，搞田搞咗咁耐。你冇出嚟啦，加一間。加間田冇乜照掛嘅。熟啦，好快嘅。哇！睇嚟今日都玩咗咁多次啦嚇。我哋應該喺呢邊行咗過嚟嘅。呢個玩咩啊？玩溜冰啊！鑽石果，鑽石，即係搭船嗰個時係有鑽石骨啫。即係真係搭船嗰類嘢喎，等，好日返嚟又等咗成個夜晚，呢個冇數要揸架船嚟呢邊。唔使攞咯，哎呀，真執死過真係會。
好弱智。咁我哋依家做咩啊？我知啊。聽歌。好嘢，殺咗幾隻牛喎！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啲嘢，咁好啦，睇嚟今日就係玩住咁多先啦。你今日就係玩住咁多先啦，記得訂閱同埋like㗎。好啦，拜拜！哎呀，拜拜，拜拜。